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樓咯。而家嚟到呢個百之戀人嘅公園啊，咁我同屋企人咧頭先咧就係玩呢個整冰箱貼啊、整餅乾嗰個相咧，佢就整咗唔知5個，就整咗9個，因為送埋俾啲屋企人嘛。咁其實我之前都有嚟整過4個咯，整咗3個冰箱貼同1個嗰啲餅乾，都幾靚嘅。咁我唔記得尋日咧嗌我其他屋企人 send 相，咁我就是但揾我啲有嘅相，咁就整俾佢哋啦。咁而家咧就嚟到食呢一間係喺工場入邊嘅一間餐廳，就係食湯咖喱嘅。咁我都係睇小紅書嘅。因為我之前嚟過2次咧，都係跟團咧，咁就好趕時間，所以其實都冇話即係食啲咩，係淨係掛整嗰啲冰箱貼嗰啲嘢嘅啫。咁我因為整咗9個咧，就話要等到4點幾，都冇乜所謂咧。我哋而家已經12點啦，咁一陣食完嘢咧，我哋就應該會 book 埋整嗰個製造朱古力啦。咁整完朱古力之後，就應該去慳埋個 afternoon tea set 度，咁跟住咧就可以去攞翻我嘅冰箱貼啊嗰啲乜嘢㗎啦。咁而家係有啲肚嘅，因為我哋今日都瞓晏咗少少咯。本身諗住再早啲嚟嘅，不過冇乜所謂啦。呢度收6點，我哋都大把時間嘅。行程都冇乜㗎啦，今日都係主力都係 plan 咗喺呢度啦。咁同埋搭過嚟都好快，都係10零20分鐘。咁一陣間影完就再影俾大家，攞完之後就再影俾大家睇啦。同埋一陣間應該會去係啦，Afternoon Tea 嗰度可以再影下。好，咁而家預備食嘢啦，到時再影俾大家睇啦。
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樓咯，而家又嚟開餐啦。咁啊，啱啱咧就喺公園呢度咧就食咗一個咖喱啦。咁啊都 OK 嘅，都環境好靚啦，幾舒服。咁我哋就啱啱玩咗整呢個朱古力工廠，咁就係擠一啲公仔啊，寫一啲名啊咁樣啦。咁啊都幾得意嘅，體驗下咯。行下影下，跟住咧就入咗嚟呢一邊係付費有一間餐廳啦。咁我哋就食咗一個 afternoon tea set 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係白朱古力嘅一個生果年輪蛋糕嘅一個拼盤咁嘅嘢。咁啊，都幾好玩。我之前嚟過兩次。係啦，兩次，但係都冇玩嘅，因為每一次咧都係跟嗰啲 one day tour 咧，根本都冇時間嘅。係今一次我哋自己搭車過嚟咧，就可以休閒啲 hea 下，玩足呢個收工為止，呢度收6點嘅。咁我哋一陣間食埋呢度啦，咁跟住就行下影下相咯，跟住就再去睇下有啲咩手信買。之前買過一個布甸啦，同埋一個白之戀人嘅一個咖啡咧，阿二號都係話嗌我再回購再回購，一陣間就再去睇下啦。今日個天氣都幾好嘅，而家咧我哋又可以坐呢個窗邊位啦，就對住呢個鐘咁樣嘅嘢啦，鐘樓係咪啊？跟住頭先咧，因為佢到搭正咧，佢就有一啲公仔彈出嚟唱下跳下，都幾得意嘅。咁今日就應該都係 stay 喺呢邊啦。咁啊玩完一陣間攞埋嗰啲印嗰啲相之後咧，就應該會翻去酒店附近，都可能會去下離小路噶啦，因為近啊嘛。咁啊，到時再影俾大家睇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九樓咯，又嚟開餐啦。咁而家咧就嚟咗呢一間牛禪嘅放題，咁佢係有 sukiyaki 啦，同埋 shabu shabu 嘅。咁你只需要每人加300 yen 咧，就兩樣都可以試到啦，好犀利啊！啱啱發現咧，佢呢個 menu 係手畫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喺呢個白之戀人公園嗰度玩足全日啊！因為咧我哋有俾都唔知幾百 yen 啦，就去入去嗰個朱古力工場嗰度就整朱古力，整咗一個係朱古力體驗，就係聽一個類似 story 咁樣嘅嘢，跟住就 tasting 嗰啲朱古力啦，跟住就仲有一個咧就係擠嗰啲公仔啊，畫嗰啲花咁樣嘅，都係幾得意嘅體驗嚟嘅。咁啊，跟住頭先咧放低咗啲嘢翻酒店啦，而家就嚟食呢個打邊爐同埋 sukiyaki 啦。今日天氣都 OK 嘅，啱啱係19度啦。咁啊喺酒店行過嚟都係10分鐘咁上下咯。我睇咧搭車都係8分鐘啊，咁所以我哋都係行下，咁啊又經過呢個大同公園啦。今日都係好充實、好攰嘅一日啦。今日一日咧，又係食飽飽之後咧，就應該會翻去執下行李啦。咁聽日咧就last 一日 full day 啦。聽日就會去小樽嗰度行下、拍下啦。
未必會整音樂盒噶啦，不過都係預咗全日會喺嗰邊度行嘅。嗱，跟住就仲有啲乜嘢呢？當時一日就係早啲去機場啦，因為機場都好多嘢睇嘅。咁啊，到時再影啦。而家準備食嘢啦。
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九盧碌，又嚟開餐啦。咁啊，頭先咧就去咗食呢個沙布同埋 sukiyaki 嘅一個塔比科大啦。sukiyaki 真係幾 OK 嘅。我哋主要係食咗呢一個國產牛啫，但係都 OK 喎。咁啊，打邊爐咧就普通啦，係呢個 sukiyaki 咧係 OK。咁啊。食飽之後咧，就嚟小路啦，因為佢喺隔離嘅啫嘛。又去咗行街啦，同埋夾咗咧4盒呢個公仔，超犀利！我屋企人塞爆啦，日日爆買。跟住仲要今日去咗呢一個百之戀人，我哋買咗好多盒，訂咗好多盒嗰個相嗰個餅，翻去又要執下篋啦。而家要飲下呢個 lemon shower， 又係 Mega 嘅。我屋企人就飲呢個藍莓啤露，拍手，出面好凍，所以飲呢個滿嘅冰塊。Cheers！ 今日就唔係太攰啦，因為今日淨係去咗百之戀人嗰度玩啊，整下乜朱古力啊嗰啲咁樣嘅啫。咁啊，而家飲埋呢個 lemon shower 之後咧，就應該翻酒店啦。聽日咧就應該會喺小樽嗰度行下啦，因為晏晝都係有太陽，咁啊會好啲。嘢就應該都冇咩需要再買啦啩，希望唔好再買咁多嘢啦，真係日日都要執篋。我屋企人話係樂趣嚟嘅喎，好恐怖啊！呢個樂趣，我唔中意咁乜嘢日執篋嘅。好，咁啊，而家預備食嘢啦，到時再影俾大家睇啦，拜拜。